透過遊戲玩玩具嚟促進幼兒嘅語言發展嘅。我略略講解下遊戲係點樣幫小朋友嘅語言發展呢？第一咧，透過遊戲咧，佢就會促進小朋友嘅認知啦。咁認知嗰度進步咗，自自然然學習語言嘅能力都會進步嘅。咁第一，我哋就講要眼神接觸啦。咁點解要眼神接觸呢？因為我哋要確定個小朋友知道你係同佢講緊嘢嘅。第二個重點，真係要俾小朋友知道你講解緊啲乜嘢啦。咁最尾一個呢，就係要俾小朋友學習你講嘢嘅時候嘅表情啦。即係譬如你嬲啦，快啲執手，所以你要叫佢快啲，咁佢都會知道，爹哋嬲啦，我要快啲啦。咁我哋要點樣做先至係啱呢？咁通常咧都係有呢幾個重點啦。一般上咧，大人咧就會可能比較容易忽略到嘅。咁第一咧，我哋係要主動咁樣去引佢個注意力嘅。佢未必下下都望住我哋噶嘛，講嘢。咁我哋可能就拍下佢啊，叫佢望過嚟啊，或者我哋敲下啲嘢啊，就引佢個注意力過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係大人嚟噶嘛，我哋要主動去引佢嘅注意力。第二咧，就係要面對面啦，同小朋友保持同一個高度啦，佢就會自然望到你啦。而家第二個咧，就係要講我哋要示範啦。咁點解咁重要呢？因為小朋友仲細啊嘛，好多嘢佢哋都係第一次接觸，第一次聽，就算唔係第一次，係第二次、第三次，都係一樣好新嘅嘢嚟嘅，對佢哋嚟講。所以當佢唔知點樣反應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示範俾佢睇啦。咁就譬如你同小朋友玩嘅時候，你講BB 推車車，其實個 B 唔知咩嚟，佢都唔知道應該做啲乜嘢，佢冇反應咧，咁我講睇爹哋推車車啦，我哋就示範俾佢睇咯，咁佢就知道推車車係做緊啲乜嘢咯。咁另外一啲咧就係要教小朋友新嘅嘢啦，尤其是我哋係知道呢樣嘢佢未接觸過嘅，咁就仲更加應該做示範俾佢啦。俾小朋友示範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示範點樣完成一個動作啦。咁個重點就係有時真係要示範好多次嘅，大家就唔好因為我都示範過啦，點解佢仲唔識啊？每個小朋友嘅學習嘅能力係有唔同嘅，係啦，呢點就係我哋大人就係要記得呢一點啦。講完示範，我哋去到第三個技巧就係要加入個動作啦。第一咧就係要俾個小朋友理解啦，了解我哋要講嘅嘢。咁就譬如呢個邊個要舉手，個小朋友你知佢要嘅，但佢就唔舉手啦。咁你講舉手啦，佢就喺嗰度望住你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要舉俾你睇，係啦，邊個要嘅舉手，你就自己舉手，咁佢先知道OK，佢就會跟下睇下啱唔啱啦。佢就見到你舉手啦，佢就跟住做啦。咁你講係啦 ，BB 你要啦，你舉手你要，你俾佢啦。咁佢可能無意中跟你做。就因為係啱咗啦，你就俾佢嗰樣嘢，咁佢先知道呢個動作係舉手咯，係啦，咁佢都係需要重複做幾次佢先知嘅。咁另外一啲咧就會係幫個小朋友揾到個答案啦。咁最尾一個咧就係會想令到個互動咧係仲更加有趣嘅，要描述自己做緊嘅嘢或者自己諗緊嘅嘢啦。咁點解咁重要呢？因為咧係要俾小朋友知道我哋做緊嘅嘢係啲乜嘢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想引導個小朋友啦，睇佢身邊嘅事物啦。咁就譬如你講睇車車，哇咁快嘅，或者你講哎呀反轉咗啦，或者你睇碌，哇好多車車啊。同小朋友嗰陣時，你講緊你自己做嘅嘢。小朋友再大啲，或者佢可以講到長啲嘅句子嘅時候，你可以講複雜啲嘅句式都得，長啲，即係譬如爹哋碌車車啊，爹哋俾你啊，爹哋揀紅色啊，爹哋嬲啦，係啦，咁你都可以講長啲嘅，咁就睇翻你小朋友係啲咩階段啦。幾個重點啦，當我哋做呢個技巧嘅時候，我哋講緊自己描述緊自己嘅嘢嘅時候呢，我哋係唔需要小朋友跟講啊，或者唔需要小朋友跟做啊，嗰啲唔需要嘅。因為純粹係要俾佢聽，然之後俾佢吸收嘅啫。咁我哋就根據佢嘅程度啦，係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啦，你要講長啲或者短啲嘅句子啦。我哋咧係唔需要成日問佢問題嘅。講完描述我哋自己做緊嘅嘢之後咧，另外一個咧我哋都可以描述小朋友做嘅嘢嘅。
咁點解咁重要呢？咁就其實係同頭先嘅原理一樣嘅，我哋要俾小朋友學習到啲物件嘅名啦、動作嘅名啦，我哋要擴闊佢嘅詞彙啦、句子嘅句式啦，同埋增加小朋友聽到呢啲詞彙嘅機會嘅。最尾第二個技巧呢，就係我哋要用生動嘅語調同埋表情啦。有啲大人呢，天生呢就好叻嘅，係啦，咁就自然講嘢呢，就已經好有趣啦，好可以吸引到 BB 啦。但有啲大人呢，就會比較收斂啲啦，就會係同 BB 講嘢都好正經咁嘅，唔係話平穩嗰啲語調啊，或者好正經咁樣同 BB 講嘢就唔好，唔係嘅，係啦。總之你係有嗰個辦法吸引到小朋友注意到你，會同你有眼神接觸講嘢，學習緊你講緊嘅嘢都 OK 嘅。最尾一個技巧呢，就係要擴展小朋友嘅句子啦。咁點解要重要呢？都係一樣嘅，因為都係講緊語言發展啦，所以都係幫小朋友理解物件啦、理解動作啦、聽翻唔同嘅句式啦，幫佢哋嘅語言發展嘅。咁就譬如果小朋友講緊單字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再加1至2個新嘅元素。譬如小朋友講緊車車，咁我哋就可以講碌車車，咁我哋就加一個新字咯。咁個小朋友呢，佢就會從中學到新嘅嘢。如果個小朋友講車車好快，咁你就可以再加車車好快撞到啦，再加多新嘅元素就係撞到咯。呢個重點呢，就算小朋友講嘅時候係錯嘅，我哋就都係唔需要糾正佢，即係講唔啱，講多次，唔啱，講多次，唔需要咁嘅。我哋就係示範嗰個啱嘅講法俾佢就得噶啦。總括嚟講呢，如果我哋同小朋友一齊玩嘅時候呢，留意翻頭先嗰啲互動嘅技巧啦，最主要呢，就係避免令到個遊戲呢變咗一個有壓力嘅活動啦。